Hello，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營圖策劃，我係主持人 Samuel。今日啦，同大家去分享下成個珠海斗門湖心路片區當中啦，唯一一個智慧化嘅4代住宅新區產品啦。咁我身後嘅呢個屋苑咧就叫做中澳湖心印象，同坦洲中澳春城咧係同一個發展商嚟㗎。咁我而家企喺嘅呢一個位咧就係佢入戶大堂啦，係睇起身咧係非常之高端大氣嘅。咁除咗五洲家園之外咧，我諗係成個湖心路當中啦，係冇邊個佢嘅一個入戶大堂做得咁靚仔啦，而且佢嘅門口呢一邊咧，仲做咗露營基地啦，俾到大家一大片嘅一個草坪公園。咁我哋有時候咧落樓下啦，去進行呢一個圍爐煮茶啊，或者係我哋一齊坐喺度啊，露下營啊，亦都係相當舒服嘅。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咧，距離我哋嘅嘉和城商場咧，大概行路過去5分鐘嘅時間。咁10分鐘咧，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斗門嘅萬達廣場啦，以及遵義五院啦。再加埋咧，我哋去翻金灣嘅華發商都咧，亦都係揸車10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去到噶啦。由呢一個位置咧，翻到去我哋嘅關口啊，港珠澳口岸啊，只需要半個鐘以內咧，就可以直達到翻關口啊。咁喺呢一度咧，可以選擇搭巴士啦，或者可以打滴滴啦，咁啊順風車啦，亦都可以到翻關口。咁啊大概咧就30到50蚊之間咧，咁就 OK 噶啦嚇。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咁點解今次中澳湖心印象咧，佢會叫做係智慧化啦？咁以及咧佢嘅價錢又係如何咧？我哋睇睇。嗱，呢一個位置，我哋成個屋苑咧就總共分咗6座去開發，目前在售緊咧係我哋嘅1座以及6座嘅單位。咁成個屋苑嘅一個樓咧，全部都已經係起好晒嘅啦，屬於準現樓嘅一個狀態嚇，而且仲係一線板樓嘅一個設計，低密度、高隱私性，南北對流，好舒服嘅。咁我哋嘅一個綠化啦，亦都去到有40成左右啦。園林咧，我哋1年4季都可以見到有花開，而且我哋一個屋苑咧，仲做埋呢一個抬高式嘅一個園林啊。呢一個咧就真係非常之舒適噶啦。咁我哋睇翻呢一個圖片，咁我哋1到6座，每一座嘅樓下佢都會有翻呢個架空層。首先我哋講1座，佢會有翻一個兒童嘅童夢樂園啦，以及華為全屋智能嘅一個場景展示咧。陣間智能化我就會喺呢一個地方去同大家咧進行詳細嘅一個講解㗎啦。咁我哋頭上邊咧呢邊咧，你可以睇到輕食簡餐啦，咁意味住啦我哋3座樓下咧，佢將會有翻我哋一個類似我哋業主嘅一個食堂啦，係可以喺度進行到一個快餐啦。假如講話你唔想自己煮啊，咁我哋落3座樓下咧就可以食到啦。咁4座咧亦都會有翻一個幼稚園咁樣類似幼兒託管嘅驛站啦嚇，咁亦都係換趣嘅。咁其中咧最犀利嘅就係佢有一個卡拉 OK 室啊，就喺我哋嘅呢一個位置，即係大概喺5座啦。呢一個位咧，歡樂 KTV，咁我哋可以係唱卡拉 OK 嘅喺呢一個位置。咁佢將1樓嘅架空層圍咗起身，放一個 mon 啦，咁可以俾大家咧自由去 K 歌。咁另外咧，我哋4座樓下咧，亦都有個電競活力區。咁你假如講話係幾個朋友一齊想喺度打王者榮耀啊、打遊戲啊、打機嘅話咧，可以直接落4座咧，佢就會有翻我哋嘅一個電競區俾到大家。好啦，咁我哋從呢一邊咧入戶開始咧，我哋就會見到啦，佢呢一邊咧中澳湖心印象，成個大堂咧亦都係做得相對豪華，而且咧高端嘅。咁到夜晚咧，呢度仲有一個星空頂。入翻嚟呢一個位置，我哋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係1座嘅呢一邊嘅戶型啦。總共咧就2梯4伙，18層高，係啦，喺呢一邊。左手邊咧就係佢售樓部嘅一個位置啦。智能化如何智能化？咁就喺呢一個地方可以見到啦。我哋攝影師個鏡頭咁樣調翻轉呢一邊啦，人同埋車同埋屋企係全場景進行呢一個互聯互通，亦都係叫做萬物互聯嘅。咁假如講話你用呢一個華為嘅手機啦，同埋呢一個屋企嘅呢一鴻蒙智行嘅呢一個面板啦，就係呢一個啦嚇，就呢啲即係叫做插蘇位嘅撳掣鍵啦，咁佢全部咧都係採用咗智能化嘅。咁你用一台手機啦，或者一個華為智能手錶啦，或者係你華為嘅車啦，咁你可以完完全全通過手機 Apps 去
設置成你想要嘅嘢，例如話幾時開空調啊、幾時關窗簾啊等等啊，都係可以實現到嘅。咁呢個咧就係佢一個展示區啦。展示區咧其實就同大家簡單啲講咧，就係呢一嚿係一個主機、一個面板，咁跟住通過呢一個面板去下載翻呢一個 Apps 叫做智慧生活嘅呢一個 Apps， 跟住一個 Apps 可以控制到所有嘅呢個智能嘅家具，例如有啲咩咧？安防、照明、網絡控制同埋影音、空調、家居家私、家電同埋能耗用水，所有嘢只要係你嘅有關於用電係智能聯網嘅嘢，你都可以進行去控制。咁其中我哋可以睇到咩 cam 頭啦、窗簾啦、百葉簾啦，咁跟住呢個監控啦、同埋我哋嘅插蘇啦，甚至乎我哋嘅音響啦，呢啲咧全部都可以去進行呢一個控制。呢個咧就係智慧化嚟㗎啦，一台華為手機同埋一個智能手錶，再下載一個 Apps， 完完全全可以進行實現到呢一個全屋嘅智能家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喺一樓嘅 lobby 度啦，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大堂位置啦。咁佢架空層咧就大概有4.8米咁高啦嚇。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樂園啦。咁全部都做咗一個封窗嘅圍蔽嘅處理。咁如果話後期我哋有小朋友嘅情況下啦，咁我哋落樓下咧就可以實現到帶小朋友去照顧到小朋友。咁我哋嘅車位咧，亦都配備係非常之充足，去到1:1，總共咧有600伙嘅一個業主啦。咁佢下邊嘅車位咧有2成即係20%都幫大家去做咗呢個充電樁安裝好咗。咁後期如果你係用電車嘅話咧，直接落樓下咧都可以充電，唔需要自己再裝翻充電樁，或者係我哋去出邊叉電㗎啦。OK， 我哋而家上翻去示範單位，同大家去睇下佢嘅戶型先。啱先講話上示範單位咧，但係我漏講咗一樣嘢，唔記得講好重要嘅，就係呢一嚿機器人。呢個機器人咧價值40萬，咁佢係屬於配備翻喺我哋4座樓下會有翻個快遞驛站嘅。咁佢有咩作用咧？就類似華發而家咪叫做無人機去配送嘅，但係中澳佢買咗呢嚿嘢翻嚟咧，就可以服務到我哋嘅業主。假如講話落雨天，我唔想落樓下攞快遞或者攞外賣，佢咧就可以係直接去驛站度送上到你屋企門口俾到你嘅嚇，只要攞手機咧預約就 OK 嘅啦。就係呢一個配備咗呢個機器人，係服務翻我哋咁多戶嘅一個業主嘅。但係咧就第一步，可能後期咧呢個預約都會比較麻煩。好啦，咁我哋再上翻示範單位，上到嚟我哋一座4樓實地嘅示範單位咧，係屬於2梯4伙嘅一個佈局啦。咁我而家企喺呢一個01同埋02嘅戶型咧，係105平方嘅大3房位置。咁身後嘅03係88平方，以及04 76個方去組成嘅。我哋先睇翻105方嘅呢一個戶型。一入戶門嘅時候咧，我要同大家隆重介紹嘅就係我身後身頭上呢一個智能監測嘅系統。咁佢會起到咩作用咧？就係你從你一入戶門嘅時候咧，佢呢一嚿嘢就會監測到你全屋嘅燈啦、窗簾啦、家私家電啦，只要係智能嘅嘢，佢都會幫你打開。咁點樣去打開咧？就係通過你手機上邊一個智慧生活嘅 Apps 啦，或者係我手上嘅華為智能手錶啦。咁佢亦都係可以一鍵控制到，要根據你自己去設置嘅一個模式去開關嘅。咁假如講話我唔想開窗簾，我淨係想開燈，你喺手機度去設置就 OK 㗎啦。咁我哋入戶門入翻嚟呢一個位置咧，佢右手邊係玄關位啦，咁左手邊會有翻個飄窗台嘅呢個空間，係俾到大家咧可以坐住喺呢一度換鞋㗎嚇。咁我哋入翻嚟，成個客廳開間咧，而家睇起身咧係非常之寬敞㗎。咁皆因咧呢一度會有翻個多功能房，係呢度有個牆嘅。咁呢間房咧將佢 book 咗，形成咗我哋一個大客廳。咁大概去到6.8米嘅一個開間。咁我哋出邊呢一邊亦都係做咗呢一個封咗露台啦。咁正常交付時候咧，呢度會有個拉閘門啦。咁呢邊係我哋嘅露台位置。咁佢望翻落去嘅園林景觀好靚㗎。你睇，尤其是而家種咗呢啲花花草草啦、啲樹木嘅話咧，望起身咧係真係好養眼啊！咁我哋成個屋苑啦，亦都係做咗18到17層高咁樣嘅一線板樓，佢唔同話啲
塔樓啊，佢嘅隱私度咧，以及佢嘅一個低密度咧，住起身咧會更加舒適翻好多㗎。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嘅呢一個餐廳同埋廚房嘅位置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啦，佢會有翻啦，呢一邊咧係智能嘅一個面板，陣間我哋再同大家介紹翻啦。呢一個佢而家冇開，咁我哋餐廳位咧正常都係4到6人位啦，U 字型嘅一個廚房嘅佈局啦，上下嘅呢一啲吊櫃啦、3件套啦，交付嘅標準嚟㗎。呢個冰箱係冇靚啊，呢個冰箱雙開門係冇㗎嚇，只不過預留咗呢一個位置俾到大家嘅。咁同時佢嘅身後嘅呢一個窗咧，前面咧亦都唔係話人哋可以睇得到嘅，咁所以咧隱私度咧會相對好翻好多。咁我哋嚟翻呢一邊啦，呢一邊咧就係呢一個智能嘅一個終端系統嚟㗎啦，可以睇翻啊，呢個係智能面板。咁佢會有啲咩功能啦？我哋可以睇成個家庭嘅安防系統啦，咁包括網絡啦、能量嘅電耗啦，咁仲有我哋照明啦，係全部咧都可以控制到一鍵開關啦，包括我哋嘅應用啦、服務啦咁我哋可以夾存攞快遞，咁跟住車家聯動只要係相當於一部手機咁樣嘅一個控制㗎啦，只要你嘅車係智能嘅，你嘅手錶係智能嘅，家居或者家電係智能嘅，都可以叫做萬物互聯啦。咁我哋而家咧華為手機啦，或者係我哋嘅智能手錶啦，其實平嘅話咧，華為大概千零蚊可以買到。咁如果手錶嚟講嘅話，亦都係千零蚊可以買到。咁貴嘅去到萬蚊都有嘅。咁所以咧就根據自己嘅需求去買翻個智能嘅手錶啦，或者係手機啦，咁你哋都可以係去控制到萬物互聯啦。咁而且我哋見唔見上邊呢度咧會有一個華為嘅呢一個系統啦，咁佢亦都係一個智能監測嘅。咁假如講我夜晚我要起身，我瞓着咗，所有燈關咗，咁我而家起身咧，佢見到我喐咧，佢感測到咧，咁個燈咧就會着翻，俾到大家㗎啦。咁呢個咧就好智能嘅。咁我哋生活喺大陸咧，目前生活水平啦、生活嘅幸福指數啦係非常之高嘅而家。咁我哋再入翻嚟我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主人房呢邊咧佢會做翻一個衣帽間嘅一個位置俾到大家啦。咁呢度做梳妝台啦，咁佢係屬於套房啦。我哋洗手間咧，其實嘅淋浴空間啦，亦都係非常之寬闊、非常之大㗎啦。咁我哋嚟翻主人房呢一邊啦，1.8米嘅床做3邊落床位，帶埋個飄窗台，再帶埋個衣帽間，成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舒服嘅。而且呢個華為終端系統咧就係呢嚿嘢，值4萬幾蚊。攝影師呢度睇下，就係呢嚿啦，呢嚿係4萬幾蚊嘅一個系統。咁佢有咗呢一嚿嘢，你所有嘅呢一啲家私家電，你都可以通過呢一嚿嘢去進行匹配。唔一定要華為嘅，即係假如講你空調咧係美的嘅，或者係小米嘅，咁或者係你個窗簾咧又係其他品牌嘅，你只需要去買一嚿轉換器，大概10零蚊到，咁你插上去嗰個插蘇嘅一個開關咧，咁佢就會匹配到，然之後通過手機嘅 Apps 或者係手錶，可以直接設置你翻屋企一鍵開關，或者我離開屋企我亦都一鍵開關，咁就 OK 嘅。咁有一個係防跌倒啦，咁或者係開關啦，咁佢亦都會有一個智能監測嘅報警系統，即係假如講話我老人家可能我跌低啦，或者係唔舒服或者係點樣我出現咗少少問題嘅時候，佢識別到你咧，佢就會通過你手機設置嘅嗰個聯繫人度，咁你就會係聯繫人咧會收到報警㗎啦，咁可以第一時間咧去救助到你嘅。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係76伙，76平方以及88平方。咁76咧就作為交付嘅標準啦。我哋而家咧就先睇88先，76陣間先俾大家去睇。88平方咧，咁佢亦都係同樣做3房嚟嘅。咁我哋入翻嚟咧，呢邊亦都係做咗好大嘅一個示範單位嘅改動啦。咁我哋嘅呢一邊咧就係望翻係馬路邊㗎啦。呢邊嘅景觀咧。我認為都係非常之開揚㗎，呢邊嘅景觀非常舒服。咁佢對面咧就係嘉禾城廣場啦。咁我哋成個屋苑嘅一啲配套咧，周邊都係非常之成熟啦。海鮮佬啦，咁我哋係一個大酒店啦，咁咪食飲茶㗎啦。咁包括我哋嘅商圈咧，有我哋嘅嘉禾城啦。我哋行路過去大概5分鐘。咁如果我揸車咧10分鐘到啦，我可以去到呢
呢個萬達廣場、斗門嘅萬達廣場，以及我哋嘅呢一個金灣嘅華發商都啦，亦都係可以去得到嘅。咁另外咧，如果醫療配套啦，咁就犀利咯，10零分鐘嘅一個車程咧，係直接去到我哋斗門區最大嘅三甲醫院遵義五院㗎嚇。咁所以周邊配套啊，無論係呢一個屋苑啊，都係非常之成熟㗎啦。咁同時我哋屋苑亦都係現樓咁樣嘅一個狀態㗎啦。我哋見到佢呢一邊咧，就呢一間房咧會做咗一個改動啦。咁佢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多功能房啦。如果喺呢度咧整翻咧做房都得嘅。咁交付嘅標準陣間俾大家睇。洗手間亦都係乾濕分離做咗分段式㗎啦。好啦，咁我哋再睇睇兒童房咁樣嘅一個格局。戶型咧就相對嚟講咧係屬於傳統嘅一個戶型嚟㗎啦，同時都係大咗飄窗台，以及交付嘅標準啦。佢一樣亦都會有翻呢一個咧係華為嘅一個終端系統嚇，俾到大家嘅。OK，咁我哋而家咧就再過去睇埋呢一個76平方，佢實際上咧交樓嘅標準係點樣嘅？76平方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大家，再送埋呢個華為嘅智能系統，以及咧5萬蚊嘅首期啊，5萬蚊首期。咁我哋一入翻嚟呢一個戶型咧，就作為交付嘅標準俾到大家。咁我哋頭頂咧，亦都係一入戶門嘅時候咧，佢會送翻呢一嚿嘢俾到大家。智能監測嘅。咁我哋嘅玄關啦，以及我哋嘅台啦、sofa 啦、出面嘅呢一個呢個美的啦、空調啦，同埋呢一邊咧，都係作為一個交付嘅標準俾到大家。係咪好少有啊？而家咁智能，我哋攝影師出嚟，我哋可以睇埋呢個生活露台。呢個生活露台可以選擇風，或者係我哋保留咁樣咧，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對面就係我哋德昌盛景嘅呢一個屋苑啦，右手邊咧就係華德嘅璞悅花園啦，對面嗰邊。咁前面咧，我講嘅嘉禾城商場咧，就係嗰個黃琴嘅黃色樓，樓下咧就係嘉禾城嗰邊啦，非常之方便嘅。咁住喺呢一度咧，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呢一個戶型咧，76個方，我建議大家咧，一家2口2到3口人咧，咁喺呢邊住啊，或者係翻嚟退休養老啊，亦都係好舒適嘅，因為佢足夠智能，亦都係叫做拎包入住啦。因為你所見到嘅，當然啦，呢啲就唔配俾大家噶啦嚇，但係張台啊、sofa 啊，全部咧幫大家做好，一件交付晒俾大家嘅。咁廚房嘅位置亦都係 L 字型嘅廚房啦，咁帶埋我哋嘅明窗設計啦、上下吊櫃啦、華帝嘅3件套煮食爐啦，預留翻咗雪櫃嘅一個位置俾到大家噶啦。咁呢個就作為交付嘅標準。OK， 入翻嚟嗱呢邊咧，真係同坦洲嘅中澳春城佢嘅交付標準咧係一模一樣嘅嚇。咁亦都係採用淺色係咁樣嘅一啲膠標啦。咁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啦，一大排到頂嘅呢一個訂製櫃嚟嘅，以及我哋一個洗手間76個方。咁咧我哋係做翻咗一個兩房啦。好啦，咁我哋就同大家咧就去總結一下，報下價錢啦。目前咧首期俾5萬蚊嚇，76個方咧月供大概3800蚊啦。咁如果話好似啱先105平方咧，首期俾5萬蚊咧，咁你月供咧就大概係5800蚊到啊。因為現場咧我哋亦都有客戶喺度睇緊樓，我哋出嚟呢一邊係啦。啱先有講到嚇，就係送全屋嘅家私家電5萬蚊首期，月供大概3800到5300蚊起，76個方嘅兩房，88嘅3房，以及咧我哋105平方嘅大3房咧都係有嘅。咁目前準現樓狀態，咁去到出年嘅6月中就可以進行收樓。目前入邊喺度搞緊內部裝修嘅，總共有6座樓，目前賣緊我哋嘅1座嚇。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咧就介紹到呢一度啦。呢個屋苑咧 Samuel 覺得要真心推薦俾到大家，一定要過嚟望一望佢，因為成個湖心路當中咧，而家新一代嘅智慧住宅咧，以後嘅流通性咧，一定係會比我哋舊區嘅一個住宅咧係流通性快嘅嚇。咁 OK，我哋下期再見，我係主持人 Samuel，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